好，大家好啊！歡迎收睇攝錄啊，又係我 Andy 啊。咁啊，今日咧我哋就約咗一位靚女出嚟啦，就係邊位啊？你係？大家好啊，我係 Nicole 啊。係啦，佢就係 Nicole啦。咁啊，今日玩咩咧？就係約咗佢出嚟影相。咁我就問 Mint 唔係面係問咗 Mint 咧，就借一部好似一個酒壺嘅一個相機，就係一個部寶麗來啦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同 Nicole 咧去影啲靚相嘅。咩嚟㗎？相機咯。吓？相機點影啊？嗱，咁樣嘅嚟開嚟睇下先，好似酒壺係咪？嗱，其實咧佢樣係咁樣嘅。哦。嗱，咁呢一部咧係一部寶麗來嘅即影即有相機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原本咧佢嘅型號就係 SX70。咁佢第一代出嘅時候咧已經講緊係50年前1972年出㗎啦。咁呢部咧就係一間咧香港嘅本地公司啦，叫 Mint 啦，推出嘅一部翻新機嚟嘅。咁佢翻新咗之後咧，個型號咧就係叫 SLR670。咁同以前嘅相機有咩分別咧？就係佢多咗咧，可以用咗呢個咧，我哋有個叫 Time Machine。咁呢部機因為咧其實出咗咁多年啦，好多機件啊、好多零件或者電腦板咧，其實佢已經壞咗用唔翻嘅啦。咁 Mint 咧就佢自己啦設計過個電腦板俾佢啦，就翻新咗啦，再揾師傅專門啦去清潔啊、整好晒啊、黐晒皮啊，整到好靚仔嚇。咁換咗好多嘅唔同嘅零件出嚟咧，去翻新咗呢部機而去推出。咁啊，所以咧影相咧就會方便好多啦。一陣間咧就可以教下你點用啊。咁嗱，首先咧，我哋要將佢打開先，有啲技巧嘅。咁我哋咧就喺個尾嗰度剔開，用少少力。如果咧你發覺都開唔準咧，唔緊要嘅，揾隻手咁樣推佢，就會開到噶啦。咁啊，首先我哋要知啦，咁啊啲掣係點樣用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做對焦咧，我哋就係用呢一個位嘅。咁佢單反設計啦，基本上咧用一個列像對焦。一陣間咧，我教你點樣去睇佢嗰個觀景器，就知道佢對得準唔準噶。而呢一個咧就係呢個曝光補償啦，佢好直觀嘅。白色咧，即係你如果唔夠光咧，你可以擰多啲啦。如果黑色咧，嚟你想覺得曝光強得滯啦，我哋就可以咧較低啲嘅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影相嘅快門掣啦，係啦。咁因為咧佢而家呢部嘅 SLR670啦，就加咗一個叫做 Time Machine 啦，係 Mint 加俾佢噶啦，一個時光機啦。咁就除咗可以咧自己咧做手動自動測光之外啦，咁啊佢會可以有唔同嘅相紙有自動測光咧，仲可以自己校快門啦。有去到由2000分之一秒咧，去到咧係2分1秒啦，甚至乎有 B 快門啊、T 快門呢啲揀添嘅。咁啊選擇會多咗好多咯。好啦，嗱咁點樣去睇咧？嗱咁我哋咧就可以望呢個觀景器。咁咧你會見到有個圈圈，嗱你可以睇下，會有個圈圈，係啦，中間條線嘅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你會見到咧，你移去唔同嘅位置咧，你會見到佢應該個影像咧係分開咗嘅。嗯。係啦，咁點樣做咧？首先咧，我哋揸嘅方法就係點樣咧？一隻手我哋用食指就去做呢個對焦。當你對好焦咧，我哋就可以用個中指咧去做呢個拍攝嘅。咁我哋對嘅時候咧，你睇啦，嚟我對咗你揾一個位置啦，之後咧用呢個對焦，你見到咧，你左右喐嘅時候咧，佢都會左右喐嘅。將上下影像咧，只要係重疊咗，係啱啦，咁你就可以影咯。咁點樣去入相紙咧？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呢度右手邊有個黃色嘅掣，撳咗落嚟咧，佢下巴就會跌落嚟㗎啦。咁啊，我哋用一個之前用過相紙盒先，因為我哋試嘅啫。咁咧，你見到啦，呢度係有菲如果係平時呢度有菲林嘅，就向上咧擺落去之後，閂翻埋，你會聽到聲。咁佢因為咧本身部機咧係唔需要咧另外入電嘅，佢嘅菲林夾已經有電喺度㗎啦，咁啊就會可以用到咯。入咗落去，咁佢就會彈一片嘅黑色嘅片出嚟啦。咁之後咧先可以影嘅。咁如果而家撳咧，你就會聽到佢就可以影咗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再介紹下啲相紙先。咁啊，其實好多人咧都會認識咗寶麗來啦，即係就算未玩過，應該你都見過啦，係聽過啦。咁呢張咧係我人生第一張影嘅寶麗來嚟嘅，咁啊都算成功有畫面啦。OK。
咁其實有幾多種相紙嘅咧？咁啊，我哋咧呢部機咧可以用到嘅咧，其實就係600嘅呢個相紙。咁佢其實咧一盒得8張嘅啫，就會係有 ISO 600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咁呢個咧就係黑色嘅黑白嘅相紙啦，都係600啦。而呢一隻咧就係專貨 SX70 用嘅一個 ISO 100嘅相紙。咁但係呢一部機都用到，因為佢原本咧其實係 SX70 嚟嘅。咁因為原本嘅 SX70 咧係冇得校呢個光圈快門，得 auto 嘅啫，咁佢就只可以用到100 ISO 嘅咋。係啊，咁所以咧，你唔係呢部機嘅話咧，就只可以用到呢隻。但係呢部咧就可以600相紙同100相紙都可以用到咯。咁例如好似今日嘅呢啲咁光環境咧，ISO 100嘅相紙用咧都適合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想影下室內啊，或者個光線冇咁充足嘅話咧，就600係會比較適合咯。所以多數買咧，大部分人都會買600呢個相紙嘅。咁因為寶麗來嘅特性關係啦，咁其實一出嚟嗰顯影頭10秒咧，就係最緊要嘅，會好影響嗰個出嚟嗰個曝光。咁另外咧，溫度亦都會影響佢嘅顏色啦。咁例如好似而家咁咧，其實比較熱啦，即係可能去到20-30度嘅話咧，出嚟會偏紅偏黃，所以我就會用冰袋啦 ，keep 佢溫度比較低，可能去到10幾度嘅溫度嘅話咧，出嚟就會偏藍啲咯。咁所以其實都好影響個天氣啊，環境都好影響你影出嚟嘅效果，你想要點樣嘅。咁呢度咧就會 show 到俾你睇啦，你影仲有幾多張可以影啦？但係因為佢可以去到10㗎，咁但係其實平時我哋都係影得8張嘅啫嘛，咁你大概你自己知道啦，其實影到剩翻2張就即係已經影完咯。而家啦就好多人咧都中意攞翻寶麗來嚟玩啦，咁啊即係中意佢嘅效果啊，中意佢嘅特性啊啲啦。咁其實好以前咧未有數碼年代咧，好多人影菲林相，例如可能用蝦數呢啲啦。咁佢哋冇得即時 preview 噶嘛，唔知道構圖光線 O 唔 OK 咧。其實佢哋反而會用寶麗來咧嚟影一次先，睇下個構圖啊光線 O 唔 OK，之後先正式咧去影菲林嘅。咁但係而家就唔係啦，調翻轉啦，寶麗來咧係主要攞嚟玩啦。咁好多女仔都中意自拍噶嘛，咁以往咧咁啊，即係嗰啲電話或者相機好方便啦，撳個掣就得啦。咁呢啲相機咧以前就要有條快門線嘅，但係條快門線咧就好短嘅，即係你撳完之後咧，你咁樣自拍，好核突噶嘛。咁咧佢而家 Mint 就出咗呢粒啦，咁啊一個自拍嘅按鈕啦，咁佢咧就可以插喺咧機身嘅呢個位啦。咁啊佢會攞埋機身咧，即係嗰個菲林夾嘅電啦，咁你就可以校10秒、5秒或者3秒嘅。好啦，咁啊，當你插咗呢個我哋嘅快門嘅呢個計時掣之後咧，咁啊令你需要嘅時間啦，有3秒、5秒、10秒啦。咁撳完之後咧，set 好咗之後咧，就撳呢個紅色掣。嗱，唔好撳呢個喎，撳紅色掣咧就可以開啟呢個時間按鈕咧去做快門嘅拍攝啦。依家影唔到嘅。係啦，嗱，因為咧。好多人咧嚟都成日會問啊，見到你咁靚部相機都話，可唔可以借嚟玩啊咁樣啦？好啦，借俾佢咧唔覺意，哎呀咁咪影咗噶啦嘛。咁所以咧佢就 set 咗一個咧，設計咗一個 off 啊，將佢校咗之後咧，咁你就影唔到啦。係啦，所以如果你要影嘅時候，你就校翻你自己需要啦。同埋都冇相紙嘅，唔使驚。好啦，呢張就係頭先我哋嘅自拍相啦。嗱，成功咗啦。點樣為之成功咧？第一件事就係有畫面先啦，係啦。第二樣嘢係對中焦啦，兩樣都有啦。嗱，呢張就係你人生第一張，你嘅人生第一次就俾咗我啦。影寶麗來 ，OK， 係啦，成功嚟。其中一樣咧 ，SX70 啦，同埋670咧有咩唔同咧？就係佢嗰個 T 同埋 B 快門啦。嗱 T 快門咧70就只可以咧係大概20秒嘅啫。咁但係咧670咧就可以去到咧無限時間嘅喎。例如我哋試下啦，嗱去到 T 啦，我開咗快門，之後咧其實你基本上咧你就等到你覺得搞掂啦，咁你就可以咧閂咗佢啦。咁嚟影煙花呢啲咧就好有用啦。B 快門啦，咁就係撳咗之後長按，直至到你曝光完成之後咧放手就得啦。
咁你見到有 A100、A600就係基本上咧，佢有自動測光啦，就係俾100相紙同600相紙嘅分別啦。咁呢個咧你自己用唔同相紙，想校 auto 嘅時候咧要留意啦。咁另外咧，其實呢部機咧都會有一個咧係 lens set 嘅。咁入邊有魚眼啊、放大鏡啊、有啲 ND filter。咁我而家咧就俾你試下玩下呢個放大鏡啦。咁咧我哋就會攞呢嚿，呢個有個 adapter 啦。之後咧再攞咧呢個就係放大鏡，係啦。咁我攞咗出嚟先。咁首先咧就將呢一個放大鏡咧對落呢個位度，我哋裝咗上去先，趴咗上啦。之後咧，再將呢一個咁樣就得㗎啦。嘿，拍實咗。咁其實咧，你睇個觀景器嘅時候咧，其實佢已經放大咗咯。咁一樣係照頭先咁樣去做對焦，係啊。咁你可以咧就對到好近㗎啦，係啦。你可以試下對下啲花。咁佢本身嘅機身最近對焦距離係25.4厘米啦。咁如果你加咗放大鏡去影嘅話咧，最近可以去到咧12厘米嘅喎。而家玩埋咧黑白嘅600菲林啦。影完。咁價錢方面咧，好啦，咁我又可以睇下啦。咁嚟S 嘅呢部啦，咁啊6290啦。咁如果你係 VIP 即係你喺度買過機嘅咧，咁啊就5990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埋好似放大鏡啊、魚眼嗰啲咧，就加1098啦。咁誒就會有呢個魚眼鏡啦、放大鏡啦、ND filter 啦，同埋會有埋4 pack 嘅相紙咁樣嘅喎。咁如果詳細嘅價錢咧，大家都可以上網睇下啦，因為咧其實佢仲有唔同嘅型號分別嘅。咁如果你想玩啲特別效果，想要閃燈咧，其實佢都有閃燈喎，出嚟咧個分別咧就會係咁樣啦。咁其實除咗頭先你見到呢白嘅邊框嘅相紙之外咧，其實佢都仲有啲彩色啊、唔同顏色嘅特別邊框去揀翻喎。咁啊價錢都係大概係呢啲咁嘅價錢啦。咁我哋睇翻啦。咁嚟頭先嚟100 ISO 嘅菲林啦，即係呢隻 SX70 用嘅咧，咁啊就係呢個價錢啦。咁啊佢亦都會有黑白嘅款啦。咁另外一隻就係600菲林啦嘅黑白同埋彩色啦。如果咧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其實可以上去銅鑼灣咧嘅專門店嗰度嘅喎。咁啊地址啊或者係網上連結咧，咁我喺下邊咧會 show 翻出嚟俾大家睇啦。咁啊呢度咧其實除咗我哋有寶麗來啦，咁亦都會有咧之前試過嘅 SF70 啦或者 RF70 啦，呢啲機咧我哋都會有喺度嘅。咁啊你哋可以上嚟試下玩啦。好啦，咁啊今日我哋就影完啦，好成功地好多。全部都有畫面啦，係咪？有冇邊幾張你最中意嘅？有啊，呢啲都好靚啊，呢啲咯。係嘛？show 俾觀眾睇下。好啊。係啦。好，咁我哋 scan 咗，到時我就送俾你啦。好啊，多謝。咁啊，多謝你今日過嚟做我哋嘉賓啦。咁啊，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咧，記得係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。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啦。如果想了解力酷多啲咧，就可以係咪去你 IG 啊？係。如果想揾你影相嘅咧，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好啊，係 DM 啦。咁如果佢覆你就覆你啦，唔覆你就你自己明啦嚇。OK， 好。我會覆㗎。好啦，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
我呢條褲咧，我覺得咧各位攝影師都要買，因為非常之方便。你睇下，我可以將成部嘅寶麗嚟擺入去啦，我亦都可以將啲相紙咧遮光嘛，即刻擺入去。我覺得呢條褲大家一定要買。呢度最衰條頭髮飛起咗。我中意條頭髮喎。哦，咁啊 OK 啊，咁得。最緊要 model 中意，但係其實可能女仔覺得冇問題。所以有時啲嘢咧，即係男仔就好執着，但係女仔又可能覺得 OK，係咪先？有 feel 啊！有係啊，我唔識。